我又係嚟到呢個廟街牌坊嘅位置啦，我哋入去睇睇。Go！ 好，而家係撳飛仔嘅日子啊！我而家去湊熱鬧，睇下張飛仔係點樣撳先。Let's go！ 同埋重點咧，而家係冇咗 Pandora 嘅回收噶啦，咁所以咧，如果你咧有嗰啲飾銀咧，就唔使攞嚟啦，因為佢都唔收噶啦。哇！你睇下門口已經咁多人，我試下撳飛仔先。好，睇下玩法先。過咗10個位之後咧，就請你喺店內排隊啦，謝謝。另外咧就要請先取籌，咁啊到咗嘅時候咧就喺門外等候啦。同埋銀以固稱 ，OK，唔緊要啦，我買唔到銀我就買金。Go！ 好，而家排到63號，我哋試下撳飛仔睇下佢幾多號先。哇！297，我以為食個自助餐先喎。好，而家時間咧係11點搭8左右啦，我哋去揾嘢食先。Go！ 好，呢個 moment 咧，我哋就揾啲好嘢食先。聽說附近咧有個唔知方太糕點喺義群咧好出名嘅，我試下個糕點先。喂，成個佐敦大旺晒啦，果然係呢個夜繽紛啊！啊，唔係，今日係日繽紛，呢度好多人，跟住呢度又好多人，真係大旺晒啦！好，我決定咧食大排檔啊，因為咧香港最有特色嘅都係呢啲咁嘅大排檔小店咁樣啦，我哋幫襯下先。Go！ 香港人經常食嘅上餐。我為咗今日嘅等候，我帶咗呢本書嚟睇，我揾個沙筆坐下先。好，而家係12點9啦，咁就係3條1 ，OK 啦，1個鐘頭都幾好啊成績。喂，有人問我4群係邊個啊？就係呢個啦，自己嘟敲曲啦嚇，呢個。好，呢個 moment 即係我哋出發繼續去返，我知我要去邊啊？去馬會攞錢 ，Go！ 係啊，寶寶又唔小心中咗40蚊啊，收錢。好，我又攞咗去買翻6合彩啦。嗱，今晚食粥食飯靠你呢。哇，話晒政府而家話全2000進金，唔知遲下廟街會唔會變咗以前嘅孖沙街咁呢？啊，嗰邊又係收金啊，嗰邊又係收銀啊，呢邊又出金，嗰邊又出銀啊，樓上又打金咁樣呢吓。哇，到時可能一檔難求啊！嗱，各位候定呢檔口位啦。好，第2站我哋去日昌睇名錶 ，Go！ Nice。好，第3站就係世界釣魚中心，睇下有咩新玩具買先 ，Go！ 哈哈哈！行嗰度個，唔好錯過買一條先。好，而家咧我就喺炮台街啦，就喺好月色嗰度行過呢度啦。咁然後咧就喺呢一度嘅咖啡鋪飲咖啡 ，Go！ 好，咁呢條炮仗街咧就係有好多嘢睇嘅，好多釣魚鋪頭。If 你好中意釣魚嘅話咧，就可以喺度等一等。你有幾間可以行啦？呢度一間啦，咩惠比壽啦，跟住對面有2間咁樣，有間 Shimano something like that 咁樣。咁你就可以喺度又可以睇下啦，等下啦，善用時間啊嘛。哎呀，我過咗添，玩到 OK，而家去排隊先。好，今日係1月27號，佢終於冇咗嗰啲咧 Pandora 收銀嗰啲價錢啦，咁所以剩翻啲金價同銀價。好，金價咧，識金價回收就係46,000蚊啦，如果金粒價嘅回收咧就係46,200蚊啦，咁然後佢嘅銀咧回收價就係995蚊，如果我喺呢度買嘅話咧就1040蚊啦。OK， 好，因為我過咗啊，所以要再排隊先喺後邊。OK， 一千蚊唔知買到乜，同埋有啲咩買。好，咁啊都講下啦。有人咧喺留言區問我呢度收唔收白金啊，收唔收銀啊，收唔收呢樣，收唔收嗰樣。咁而家講啦，就係咧佢係收金啦、銀啦、白金啦、18K 金都收嘅，咁都係成色問題啫。咁如果佢唔收你嘅話咧，有機會係嗰個成分問題啦。金價咧係48,000蚊，佢又有粒金俾我啦，俾錢，我就係時間管理大師啦，耶！我買到啦，而家咧佢係1296蚊有1克，咁就2分7啦。好啦，中意條片嘅朋友記得俾 like 同訂閱，多謝晒，拜拜。